提起賈思樂，相信唔少人都會諗起蝦仔爹哋呢個經典角色。呢日佢就拖埋老婆阿珍，仲有蒙豬眼、大白鯊齊齊出席記者會。為咗慈善，幾位經典喜劇人物將會再次重現舞台。今次 Louis 更揾嚟陳奐仁做佢同三嫂嘅仔添。我仔蝦毛仔，你好，你好。點解今次對住爸爸媽媽咁樣，即係心情係點樣先？好開心啊，因為去咗留學咧，跟住好多年隔住冇見到佢哋咧。我哋淨係最佳新人就係咁。但係呢排唔係浪得虛名 ，sorry 啊仔。真嘅唔係假㗎，係真㗎，即係。多好彩咧，電腦咧啲科技發達咧，可以日日咁樣有啲可以見到有啲 FaceTime 啊呢啲嘢，咁先可以。感情仲係好好。係啦，感情仲係保持得好好嘅。我要問翻爹哋先，爹哋咧今次點解會揾阿 Henry 即係翻嚟做呢個角色㗎咧？好簡單 ，Henry 咧，我覺得係一個人見人愛嘅人。咁我覺得我呢個蝦毛咧就係一個咁嘅角色，咁所以咧我就邀請咗佢。佢有時不宜時知道一個慈善嘅嘢 ，no problem， 佢就即刻答應我啦，完全冇講其他啲嘢，咁我就非常之感激佢。係啊。Louis 仲大打友情牌，揾嚟大班好友客串演出，而三嫂喺劇中仲會享盡豔福，幾晚演出都會有唔同嘅男士想追求佢㗎。個個都話事不宜遲，一定要嚟幫忙。你講下我哋有咩巨星？哇！嗱，我男嘅咧就有曾志偉、苗僑偉、黃日華、阿叻、梁烈偉、林曉峰；女嘅咧就有嘟嘟、毛舜筠、米雪、關菊英、廖安麗、江欣燕同埋余慕蓮。阿珍姐咧，你嗰一晚4晚都會有唔同嘅老公喎，4個唔同想追佢嘅男朋友。即係誤會咗啦。老公係只一個嘅啫。係 Louis 益我嘅啫。嗱，你真係已經嫁咗咁多年，冇人追你㗎啦。係啦，喺戲度俾人追下你啦，係。仲想要邊個啊？咁我想自己揀嘅，即係我諗住揀啊劉德華啊、周潤發啊嗰啲啊、譚詠麟嗰啲嘅。但係我老公咧就喺度揀咗曾志偉出嚟。曾志偉做你男朋友啦咁樣。唔知係咪為咗音樂劇而奔波？呢日所見 Louis 都好似瘦咗啲，睇嚟為咗襯翻個角色 ，Henry 都應該要實行減肥大計先得啦。到時你見到我仔會同你一樣咁瘦嘅，係啊，一個月落嚟咧，俾我哋排練完。排吹問問，自強不息，唔使驚。你真係唔得喎，你瘦咗咁咪唔可愛咯，唔知啊。唔會，啲可愛喺入邊。係，雖然話係咁講嘅，即係瘦咗唔可愛，但係咧我係冇可能瘦噶。你要記住呢樣嘢，因為我嘅骨好肥。哦，係啊，你唔知嘅咩？係啊，屋企啲 jeans 咯。投入角色又點止 Henry 一個啊？林建明同盧海鵬一走埋一齊，同樣爆出火花。兩人都未開始演戲，已經喺度不停咁鬥嘴啦。一着咗啲戲服咧，又上身啊！見到入戲啊，鬼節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唔係上身啊！佢啊鬼上身。咁鵬哥咧，鵬哥係咩感覺啊？感覺梗係就覺得好新鮮啦，係嘛？啊，能夠新鮮，20幾年都冇合作係嘛？而家嚟翻，啊個年紀又咁大啦，啊佢都能夠堅持到而家。真係你咋嘛？其實今次可以請到大姐明同鵬哥出山 ，Louis 嘅面子都真係相當之大㗎。佢哋仲話係俾 Louis 嘅誠意打動添。我諗咧就係佢嗰個魄力啦，同埋佢嘅意志啊，一直都堅持，咁都好感動嘅。第二咧就係話佢係佢呢一個心願。咁我諗住心願未了，如果唔做啊，你係啦。係啦，咁如果能夠幫一個老友記達成佢心願，哇係一件美事啦。咁佢無牽無掛咯，唉咁都高興啦嚇。有咩事都唔怕啦。